今日嚟測試個電子膨脹法。首先咧，我哋撳呢個咧，而家呢個電子膨脹法係揀咗係2000步。咁再撳佢 A 同 B 個分別咧，一個係正轉，一個反轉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個係正轉啦。咁長撳佢。咁佢個步數咯，就開始變快噶啦。咁我哋睇翻佢呢一個嗰個電子膨脹法，嗰支針慢慢喺度轉咧。嗱，嗰支針咧就慢慢咁縮咗翻去啦。咁而家變咗0步啦。咁我想佢支針咧突分出嚟係點樣咧？咁再係做翻呢個動作。咁揀翻個 B 啦。咁樣佢就會支針啫，就騰出嚟噶啦。咁如果咁樣做法咧，證明呢個電子膨脹法咧係 OK 嘅。佢嗰個電子膨脹法咧，佢入邊。呢啲針咧都喺度轉嘅啦，係要拉埋啲先睇到。嗱，喺度轉啦，咁褪出嚟個距離咧就越嚟越長嘅啦。咁呢隻咧，佢個 setting 咧係佢有最大，有幾種個 set 法嘅。咁2000啦，同埋3000啦，仲有5000啦，有3個 step。呢個測試啦，咁說明個電子膨脹法係 OK。